到第一身感受3樣嘢。我手頭上呢3樣嘢，呢個咧就係喺我老公嘅表嫂鋪頭度買 KTV Mall 買嘅，係蘇窿兩色眼影，12蚊店買荷蛋泡泡啦嘅 mini 版。化妝前我都會噴一噴保濕噴霧嘅，我呢一隻噴嘅。呢邊用完手咧，我就開始試下用頭先個。好得意，好細個彈力，都幾好飲，照顧到呢啲咁樣嘅細微喎。呢邊係用手上啦，呢邊咧就用 pot 上嘅，用 pot 上呢度做得好啲咯。pot 我又幾喜出望外。緊張試下先，哦，都唔錯，都幾靚。我係真係新，我冇開過噶，係冇色號 ，Made in Japan 嘅。呢隻牌子我未用，攝到3隻手指。先，我多咗，係多都唔係一件好事。OK 喎，佢已經遮到我嘅黑眼圈啊！我皮膚係透到皮，呢個係搽咗同未搽分別。佢冇味道啊！呢塊鏡係啦，都偏向自然。鼻翼幫我遮到，因為鼻翼有少少紅㗎，個位咧。咁呢個 pot 試一試，有少少未遮到啦。我喺呢度睇，我係冇打任何燈，淨係用自然光，皮膚翻正常，幾中意佢喎，我應該會再買。喺打光影之前，我俾大家望多次，呢個就係打光影，呢度冇打㗎，係打呢度啲鼻啊、呢啲啊、叫呢啲啊、眉啊，然後呢一度嚟到眼影嘅部分，好百搭顏色。首先咧，我會畫咗眼線。翻10個 brand 嗰個數出嚟啦，有啲啦，飛飛地，唔錯喎。我就再用另一邊就畫，好似多咗少少，好似多咗少少。呢度本身黑眼圈有少感覺似係遮瑕咁，而家我淨係上咗碎粉，我就冇搽胭脂 gel 啊嗰啲都個人揀咗，我係爭眼睫毛液。我呢排咧好中意用 Maybelline 呢一隻眼睫毛嘅 base 嚟嘅，跟搽呢一個已經好夠。咁樣已經睇到分別，有搽底冇搽底。用上面彎嘅位搽。嘴咧去接我仔貨，好中意搽呢隻唇蜜，即精華嘅唇蜜。點解我嘴係咁樣嘅？有啲甜點，薄荷味嘅。啲潤翻啊！我夾埋啲陰翻嚟啦，氣剪我真係好
中意。而家我 feel 到個皮膚仲係透到氣嗰種。日常咧，我覺得呢隻好夠做啦，呢一嚿好滿意，拍落去個皮膚度軟腍腍。佢唔係鞋濕濕嗰啲啦，12蚊有3嚿，即係4蚊一嚿到啦。呢一隻咧我更加滿意，呢一隻顏色咧可以遮到黑眼圈。喺呢個位咧，佢做出嚟啲顏色好自然咯。條片咧就去到呢度啦，大家中意片咧就俾個 like 我啦，同埋喺下面留言，記住訂閱我 channel follow IG， 同埋多多支持一下我 Facebook 嘅 page。咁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